唔知啊，突然間諗唔到，但係我係有關注嘅。明白，多謝你嘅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明白嘅，明白嘅，都明白。真係唔知有咩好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衝央西望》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Kimi。近年香港接連發生好多令人心痛嘅事件，一場大火奪走咗好多人嘅生命。相信好多喺海外嘅香港人都好關注呢件事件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多倫多嘅商場，去問下住喺多倫多嘅香港人對呢件事有咩感受。如果有15分鐘嘅時間俾你翻屋企攞嘢，你會攞啲咩嚟？攞嘢咯，相簿，係咯，同屋企人嗰啲相啊，或者一啲去完旅行一啲有紀念價值嘅物件。我應該翻去攞晒我啲 Pokemon 卡咯，因為依家都好貴啊啲 Pokemon 卡。係啊，明白嘅，睇嚟都係好中意 Pokemon 卡啊。係啊，冇乜特別喎，即係你意思以後唔翻到屋企噶啦？冇錯。咁啊，攞我隻狗。呢個當然係屋企人嚟嘅。會攞最重要嗰啲嘢啦，例如證件啊、電腦啊、手機啊，需要嘅隨身物品啊。但係冇諗過，其實呢15分鐘對於有啲人嚟講都係個車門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香港最近發生咗一件大事，就係雲福苑嘅火燭。係。有啊，有留意。有啊。佢哋可能獲得一個長少少嘅時間翻屋企收拾個人物品，但係佢哋拎唔到嘅係佢哋喺呢一間屋嘅生活同埋佢哋嘅屋企人。唔知你會唔會有少少支持嘅說話想同莊說？因為呢啲災難都冇人想發生啦。咁我都有朋友住喺大埔，但係冇人住喺嗰棟樓入邊啦。但係都聽到好多，即係自己見到都好心噏啊！之前見到都聽到好多消息啊，都有喊到出嚟。咁其實知道好多話語，什麼都係幫唔到手噶啦。但係除咗加油，都好似同埋精神上去支持佢哋咯，每日俾祝福佢哋咯。咁樣係啊。我想同啲災民講就係，雖然我哋移民咗去其他地方啦，唔再留喺香港，但係唔代表我哋會唔再去關注香港發生嘅事。所以發生呢一件意外，我哋身處喺海外嘅香港人都會好傷心咯。雖然話幫唔到啲乜嘢，但係都好想同佢哋講聲加油。唔知啊，突然間諗唔到，但係我係有關注嘅。明白。雖然我哋唔再住喺香港，但係我相信我哋大家都心喺香港。唔緊要，多謝你嘅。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明白嘅，都明白。真係唔知有咩好講，真係我哋太遠啦，乜都幫唔到。但係好開心咯，有好多年青人咯，就係做義工啊，或者係即係 local 啊，消防員啊，好多有心人幫手，感動。明白。加油！多謝你。我覺得呢個世界可能對我哋都未必好友善啊，有一啲好不幸，或者可以話係唔可以講話係人禍，但係其實大家都知，可能其實有一部分嘅原因係人造成出嚟嘅事情發生咗。咁但係我哋係努力過好每一日，以前嘅唔開心係一定會繼續喺度嘅，即係我哋唔會忘記佢，但係我哋都要係咯，努力去過好將來嘅每一日咯。係記住大家嘅傷痛，你孭住呢一個傷痛繼續努力咯。